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IT 3009 Smart Living 嘅一個 presentation。咁我哋今日就會介紹一個應用程式叫做 Healthify。咁首先咧，如果 iOS 嘅用家就可以同我一樣啦，咁入去 App Store，咁就 click 翻入去 Healthify 呢邊。咁入到去啦，咁有幾種嘅登入方式啦。咁譬如首先最開頭呢一種，咁就透過手機嘅程式啦，咁就號碼嚟到去行嘅。咁佢入嘅時候啦，咁佢有陣時都會有呢啲 error 嘅信息出現嘅，咁唔緊要，咁我哋可以透過 Google 啦，咁嚟到去登入翻嘅。咁揀翻你嘅 Google account 登入翻。咁首先啦，佢會話你咩名啦，跟住你係邊度嚟，咁好智能地已經揾到你邊度噶啦。咁揀翻你係男係女，跟住你係想要啲乜嘢嘅，譬如話我想減肥，咁樣 check 單翻交你嘅。咁下面仲有啲 muscle gain 啊，其他類型嘅。咁呢度啦，咁你個人係幾咁 active 嘅，咁你可以揀翻啦。譬如我就比較勞動性大少少啦，咁就揀最低嗰個嘅。歲數，咁我話20歲啦，咁可能話160cm 高啦，咁你話幾重嘅，let's say 話75咁樣啦，75kg，咁佢就會同你講 BMI 幾多，建議你個 range 應該去到幾多嘅，咁呢度照跟翻啦，咁可以揀 kg 或者係磅嘅。咁呢度你想幾快完成到呢個目標，咁我話想 relax 啲慢慢嚟嘅。咁你有冇啲咩 medical condition 啊？咁佢都會考慮埋嘅。冇，撳翻啦啦。有嘅，咁翻下邊嗰度 tick 就得㗎啦。咁呢邊就已經註冊完成咗㗎啦。咁之後落嚟仲有其他 function，咁呢度就去到呢個畫面呢，咁你可以見到你嘅目標係幾多啦？例如我而家 set 咗係每個月係要減7kg啦，呢度呢係可以隨時更改嘅。咁跟住我哋嘅主要講嘅就係喺呢度加號入邊再撳呢個 food 呢，咁你就可以記錄低你每日三餐食嗰啲咩都可以記錄喺度嘅，係早餐啊、午餐啊同埋夜晚。例如我示範啦，喺夜晚嘅小食啦，你可以用搜尋或者可以用影相嘅功能啦。咁我而家就示範用影相嘅功能啦。無論食物或者其他水果都好，你都可以影嘅，佢都會即時俾會知道你幾多卡路里啦，同埋有其他嘅營養素啦，係有啲咩嘅。只要你影出嚟，佢都可以幫你睇到嘅。咁跟住呢個仲有就係加號入邊，你可以再加埋自己做嗰啲運動有咩啊，咁可以加翻喺入邊嘅。同埋你飲過幾多杯水啊，你都可以加落去嘅。因為呢啲數據咧可以令到AI 咧喺上面呢度最上嗰行咧，你每加一樣嘢咧，佢都會幫你會建議有啲咩俾到你嘅，等你嘅令到你嘅目標咧係更加容易啲實現咯。呢個程式仲包含咗一個 AI 顧問營養師喺裏面，我可以用中文詢問佢有關嘅飲食問題。而佢亦會因應你嘅問題作出建設性嘅回應，例如佢會推薦有邊啲食物可以達到你想要嘅效果。假設我依家要求佢幫我設計一個去食麥當勞嘅餐單啦，而佢亦會因應我想減脂嘅要求作出合適嘅建議，仲會列出每一份食物嘅大約嘅卡路里，避免我攝取過多嘅熱量。而且我仲可以要求佢幫我記錄低我今餐食過邊啲食物嘅。喺睇翻個記錄度，我可以睇翻我今日每一餐分別食過啲咩啦，每一樣食物包含咗幾多個卡路里嘅，方便我作出全日嘅統計。